Hello，大家好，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咁我今日咧去完桃園嘅竹圍漁港啦。咁但係咧今日天氣又好差，又橫風橫雨。咁啊啱啱過咗個假期，咁所以咧個漁港咧開嘅檔口比較少。咁咧同埋好濕，個地下好濕。咁所以咧我拍片嗰陣時，對住我自己咧係好心不在焉嘅，因為我都驚跌倒。你知係一把年紀啊，真係跌親就大件事啊，大佬瞓直㗎嘛會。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包容下因為我啱啱拍片啊，都唔係咁熟悉點樣去剪片啊，可能剪得唔好。咁同埋今日咧好大意地個收音咧，我係冇開到竟然。咁所以係完全聽唔到我講嘢，好嘈，係啊，好多雜音。咁所以都，但係我去完咧都有少少失望嘅，因為佢買嘅品種唔係咁多。咁但係我都嚟咗啦，冇理由拍片唔擺上嚟嘅。咁擺咗上嚟都好唔滿意嘅，其實段片我都咁，所以大家都包容一下。咁啊，遲啲我會拍啲好啲嘅片，熟習多啲嘅時候，我諗應該會好啲。咁同埋我有好多朋友咧問我：喂，你幾時出你個樣啊？你都未出你個樣。咁我今日咧就正式出我個樣啦，因為並不是一個靚女啊嘛，咁就所以唔想，亦都冇乜勇氣想出鏡嘅。開頭其實我都有啲驚。咁啊，多謝阿 Judy 啦，林口阿 Judy 冇人唔識㗎啦啩。咁阿 Judy 就幫咗我好多啦，教我點樣剪片啦，鼓勵我點樣放膽去試啦，係咯，佢都幫咗我好多，所以多謝佢教我嘅所有嘢啦。咁希望揾一次我揾阿 Judy 上嚟做下我嘉賓啦，壯下膽啦。咁嚟緊都未知去邊度玩，但係去玩嘅話，我都一定會拍片俾大家睇，因為實在係太悶啦，成日都係台北，去親都係台北，去到都個個都識背啊。咁我諗住啊如果除咗台北之外，又唔會太遠嘅地方，例如桃園啦，桃園都唔係好遠，因為我哋落機嘅時候都會係桃園落機啦。咁桃園其實有好多地方可以去啦，有個華泰城嘅Outlet啦，有林口三井嘅Outlet啦，有漁港啊，有好多地方係好靚嘅。有好多例如有一個咧就係喺個航空城裡面係有一個地方去飲咖啡睇飛機嘅。咁我睇下有幾時有時間可以去嗰度拍俾大家睇下。咁仲有好多好多地方都可以去咯，因為桃園其實唔遠，一條機鐵其實都可以去好多地方。咁同埋相對地食嘢啦、買嘢啦都會平啲嘅。咁所以除非你話喂唔係啊，我嚟台北要shopping 係要買嘢啊，咁可能都可以嘅。咁你可能抽2日喺桃園玩下都好 OK 嘅，因為唔會太遠，亦都有車到，好多地方都有條機場桃園捷運可以去到。咁所以可以試下去多啲桃園啦。桃園其實都有好多好好嘅地方。咁有待發掘。我揾到好嘅地方，一定拍片俾大家，等大家唔使次次嚟親都係台北再係台北，係啦。咁其實去基隆都好多人都有去過嘅，咁基隆其實都好靚啊。但係就相對係多啲雨水咯，佢成日都落雨咯，係啦。咁其實桃園林口啊呢一帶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因為我哋落去台北咧，天時熱係好熱嘅，熱到係頂唔緊，因為係窩咗落去嘅，係低咗落去嘅一個低洼咁樣。咁但係林口啊，同埋我而家呢邊龜山咧，都係喺林口一個高山嘅平原嗰度，咁所以咧
夏天雖然話熱係赤條條咁曬嘅熱，但係就唔係焗嘅，即係唔會好似香港咁焗到你死嗰隻。咁係好有風嘅。咁我哋夜晚黑就甚至乎會落去踩單車，係啦，做下運動踩單車都係好舒服嘅。咁尤其是秋天啦，秋天都非常之舒服嘅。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包容下啦，亦都我從來冇拍過片，所以我都而家對住個鏡頭係非常之唔自在。咁我啲朋友話：喂，你好出樣咯喎，我 subscribe 咗你，你唔出樣，你唔係啊嘛？咁所以我盡量啦，盡量出樣啦，係啦。咁都係想俾大家多啲地方去玩嘅，因為我同我老公都會成日周圍轉，揸架車亂咁擠入去一啲深山啊，左擠右擠啊。其實星期五咧應該都會拍片嘅，因為我哋會去行山，咁就會係去觀音山上面嘅硬漢嶺，係啦，咁就會去行山。到時可能大汗揼細汗啊，樣衰衰咁樣咧，大家就唔好見怪啊！一陣間我得翻半條人命咁樣都要拍片俾大家睇。咁希望嗰度嗰個景咧就希望靚啦。因為我都未去過，但係我老公去過，係啦。咁同埋阿魚生咧都會阿魚生咧其實就係五哥啦，即係我老公啦，我老闆啦。咁佢係一個非常之難玩嘅人嚟嘅，佢係會踩單車啦、踩單輪啦、玩電單車啦，佢會周圍擠嘅。咁我知道佢收埋好多片嘅，咁係擠咗去啲荒山野嶺啊，踩住架助力嘅單車咧，就上山爬山咁樣爬上去，係啊，咁都我見到啲風景都幾靚，我要去圖出嚟俾你哋睇下，究竟台灣嘅樹林深山究竟又係咩樣？咁其實都真係幾靚，我見過。咁所以咧俾啲時間，我會盡量發掘，係啦。其實我都知咧，有好多YouTuber 咧都係會拍片去介紹好多地方俾大家去。咁我希望因為我同我老公會係周圍亂咁擠、亂咁衝入去啲深山嘅地方，希望可以捉到一啲好靚嘅地方俾大家睇下，係啦。咁其實台灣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尤其是沿海啦，我哋啱啱環島咗一個圈，係啦，新年前。咁其實花東啊，沿海一路落咧，我哋上一次係沿住個海邊走，咁由桃園出發一路就落去墾丁啊、屏東啊，跟住花蓮啊嗰邊翻上嚟嘅。咁所以咧，沿住海邊咁走咧，其實係靚到咧，係停低過好多次去睇嘅，啲景係好靚。咁同埋台灣政府有一樣嘢做得好好，佢做個保育做得好好嘅。有好多人話台灣咁舊，但係舊啊，但係佢嘅保育做得好好嘅。同埋佢就算我哋沿住海邊走咧，好多地方環境咧，佢有啲觀景台都好，非常之乾淨，非常之靚嘅，係你望到係一定係有人長期咁樣打理嘅，就唔係話我起咗喺度劈咗喺度就算數，唔係咯。咁所以係同埋沿路都有好多便利店啊，有休息站啊，所以如果大家想環島遊咧，其實係唔錯嘅選擇，因為真係好靚，尤其是花東嗰邊。咁我啲朋友就話：喂，你唔好去啦，成日地震啊，陣間震咗你唔知去邊啊！唉，成日都震嘅台灣，不過有一次啊真係震到我驚嘅，震到啲櫃桶啊走埋出嚟啊，個櫃都爭啲冧，嚇死我！因為你知啊，香港人冇乜呢啲意識㗎，即係唔識得地震應該要點算。我當時當刻係驚到，我問我老公：喂，我使唔使捐落台底啊？我有啲驚，真係驚，唔係講笑。有一次係啊，成7點幾級嘅，喺花蓮嘅海底嗰度震。咁我哋喺桃園呢度咧都震得好嚴重下，
係啊，咁所以咧我啲朋友就話：喂，你仲去花東，你仲去花蓮震得咁緊要？咁其實我哋宜蘭喺我哋隔離，宜蘭成日都震嘅，所以我哋呢邊都成日震。同埋好搞笑啊！我哋呢度咧啲屋咧，好多時啲牆身咧都會裂好多裂痕嘅，你會見到。我初頭一嚟到，哇！點解牆裂晒嘅喂？跟住後尾佢哋話：係啊，係咁㗎，台灣啲屋咧，因為地震啊，所以咧好容易會有裂痕。咁但係咧，台灣新起嘅屋，咧，佢有好多都係做咗防震嘅，咁所以其實都相對安全嘅。咁而家我哋住嘅都係新嘅地方啦，咁所以就安全嘅，都唔會話好容易就冧咗落嚟，係啊。咁同埋有好多人話：喂，台灣咁鬼舊，咁其實唔係啊，有好多地方都係新發展區都好新，例如林口啦，例如林口嘅隔離龜山啦，同埋再隔離嘅運動大學啦，A7站都係好新嘅。咁其實即係你話過嚟台灣係咪一定要住舊樓？咁住舊樓其實都有舊樓嘅好嘅，因為佢嘅公設比係低啲嘅，即係冇相對係冇咁多大堂啊、泳池啊。如果你買樓嘅話咧，新嘅樓嘅公設比咧係好高啊，佔咗30幾個 percent 係公設，即係你俾嚿錢出嚟有30幾 percent 咧係公家用嘅。咁你剩低係六成幾個 percent 係你用嘅咋，六成幾係你用嘅咋，係啦。咁同埋咧，初頭未過嚟之前以為台灣啲樓都唔會好貴嘅，哇！原來唔係，原來都好貴，係啊。因為相對咧，佢哋嘅人工咧係拉平計咧，平均都係4萬蚊台幣左右。但係呢度講緊新起嘅樓咧，先講台北啦、新北啦，台北新北就一定係最貴嘅啦，唔使講，台北係好貴。唔好意思啊，因為咧係有少少病病地嘅，因為我咁咧台北就唔使講噶啦，一定係好貴啦。咁新北其次就新北，咁所以咧林口咧亦都係一個新發展區啊，咁所以佢都係相對貴嘅。咁佢哋平均啊如果係台北嘅話，2000幾萬，即係500幾萬港紙啊！我諗2房2廳咁樣樣啦，係啦。咁但係佢個公設比新起嗰啲咧都好高，咁所以其實個單位唔係相對地咁大嘅。咁但係我初頭嚟到都係住林口嘅，咁但係林口咧啲租金係比較貴嘅，咁同埋一路住嘅時候，咁我其實頭半年都係暫時落腳住先嘅，咁所以係隨時可以1個月通知解除租約嘅，唔使賠，因為大家丟咗。咁跟住我就不斷咁揾樓啦。咁其實熟習咗呢度環境之後，原來我只係一條橋之隔就已經係桃園啦。咁其實係好近嘅，因為我哋呢度咧全部都要一落街就揸車嘅，大佬，因為都你要行去都遠嘅，除非你踩 U 幣啊，係啦，咁我都會踩 U 幣。如果我老公唔同我一齊嗰陣時，咁我多數我出台北我都係踩 U 幣，跟住就去長庚醫院站 A8，咁啊搭2個站就已經去到台北車站，係啦，因為我長庚醫院站係可以有快車，即係直達車，咁所以咧相對地都非常之快可以落到去台北車站，咁所以其實桃園係一啲都唔遠嘅，原來住咗落去，咁同埋桃園呢邊咧嘅樓租咧相對係平嘅，咁我係租咗過嚟。租咗過嚟桃園龜山之後咧，我個租金係平咗13000蚊台幣，但係我個間屋咧係大咗好多，因為我先前係39000蚊住喺隔離林口啦，39000蚊2房2廁所1個露台，係啦，咁就2廳啦，咁係39000蚊，咁就包管理費，包一個車位咁樣嘅。咁後尾我就好努力地揾啦，因為冇理由咁貴，因為個個都話俾我聽，即係喺呢邊嘅香港人話俾我聽，喂，你租得咁貴嘅，因為喂，你揾好喎咁樣，咁我就走去揾嗰間啦。咁跟住之後一路揾，
好彩地就俾我揾到而家呢一間。咁而家呢一間咧就係26,000蚊，包管理費，包車位，包一個電單車位。咁同埋非常之好彩，呢一個業主係非常好人，因為呢間屋咧係冇傢俬嘅。咁其實我搬嚟嗰陣時咧，我租嗰間係有傢俬嘅，咁所以呢邊咧我係要買傢俬。咁啊呢個業主係非常之好啦。咁佢好多人唔中意租俾外來人啊、香港人啊，總之係第二度嚟嘅人，佢哋都唔中意租俾你。尤其是我哋係揸住居留證啊，咁所以咧呢個業主係真係好好嘅。咁佢知道我哋冇傢俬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因為我哋仲有半個月時間就要買傢俬，咁所以我問業主可唔可以俾我上嚟度尺啦。咁點知同佢簽完約之後咧，呢個業主咧好好人，即刻就俾咗條鎖匙我，同我講你隨時上去啦，你去度尺啦，你去收你寄嚟嘅傢俬啦，非常之好啦。咁同埋本身係冇雪櫃冇洗衣機嘅，但係呢個業主咧都包咗，特登去買新嘅。咁仲要個洗衣機去問我呢度好濕㗎喎，不如我買個有乾衣功能嘅俾你啊咁樣。哇，非常之好，我冇諗過係咁好彩遇到過一個咁好嘅業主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好頸錫佢間屋啦，盡量都唔會整污糟啦，即係要，因為我哋唔可以做衰自己個牌頭啊嘛，做衰香港人唔得嘅，係咪先？咁同埋事實真係喺呢度嘅環境咧，比起香港咧就舒服好多。咁你諗下喎，我係26,000蚊包管理、包車位、包電單車位，都係6,500港紙喎。咁其實我喺香港租個車位都4,000啦，係咪先？所以會覺得相對喺呢邊咧就係生活咯，冇咁壓迫咯。咁你喺台北拿埋都2000幾萬嘅，咁喺桃園咧，我諗相對係平少少嘅。咁但係如果你買新樓嘅話，公設比都非常之高。咁所以其實係唯獨是真係有啲嘢係幾好嘅，因為佢下面咧嘅管理處咧係會幫我哋代收包裹嘅，寄嚟嘅包裹啊，不論係乾貨或者濕貨啦，凍嘅，佢哋都會有雪櫃幫我哋雪嘅，幫我哋收貨。咁樣咁個運費我哋可以放低一啲錢啦，寄存喺個secure 嗰度，係啦，佢哋叫保存啊。咁咧我哋就放喺下面，佢會幫我哋俾。咁有啲包咗運費就唔使啦。咁同埋唔使追垃圾車咯。其實我未過嚟之前咧，我喺度諗緊死啦！你要我追垃圾車，我諗我臭晒都唔掂啊。係啊，因為你知啊，周街躝噶嘛。我同我老公真係唔知幾時翻屋企嘅喎，大佬話追唔到垃圾車就死啦，臭晒都未天光啊！人哋以為有屍體啊，大佬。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即係住落咧 OK 嘅，同埋佢哋環保意識都好高嘅，要分類抌垃圾。咁其實開頭我都覺得有啲拗頭嘅，因為唔識分，佢分得好仔細。係啊，咁有啲即係好多膠類咧，你唔知佢收唔收㗎。係啊，同埋有陣時咧啲我哋啲包裹咧有陣時係釘咗木箱咧，哇都好大鑊。我哋喺度諗緊死啦，啲木箱點搞咧？後尾就要鋸開一件件咁樣咧，當垃圾咁樣抌咯。係啊，因為咧啲木箱嗰啲板咧，佢哋係唔收嘅。係啊，又唔可以 call 佢嗰啲專係收傢俬嗰啲叫咩咧？我都唔知叫乜嘢，係要打電話 call 佢哋啲環保局過嚟收啊。咁但係呢啲咁嘅廢板咧又唔收喎。咁好彩又遇到個好好嘅清潔姐姐啦，就教我哋點樣整，咁跟住幫我哋抌咯。係啊，真係好大件事啊！過到嚟初頭係完全唔知點樣算，係喺度摸下，咁跟住之後識多咗呢度嘅香港人啦，咁佢哋又教咗我哋好多嘢，咁所以唔使擔心啊。我喺呢邊都好開心，好容易適應嘅，咁同埋學緊做廚師啊，
咁啊6歲開始煮飯，喂嗰啲家常便飯煮咗幾廿年，但係真係埋嗰啲噓聲嗰啲爐頭咧，我真係有啲驚啊！唔係講笑，係啊，控制嗰個火咧，我都好驚佢噓上嚟啊，大佬，因為好大火啊，真係。咁同埋因為佢煮嘅方法都同廣東菜係有唔同啊。咁佢都有啲係台式嘅嘢啦。咁都係叫中餐，咁但係都會有出入啦。同埋佢哋用嘅料咧都會有出入。因為香港好少用豆腐啊，即係唔係太多用豆腐啊、豆乾啊，一啲嗰啲叫咩咧？豆包啊，佢係用好多豆類嘅嘢去煮啊。咁同埋都先前都講咗啦，上堂將條魚鮮皮拆骨攞嚟捲一個魚卷去蒸嘅，咁未試過，係啊，我覺得好新奇。咁開頭嗰2堂都有啲力不從心，有啲拿手唔成勢，有啲自己都鬧自己，喂，你搞錯啊！你6歲學人煮飯，你搞到一撇屎咁樣，我自己都覺得一撇屎，係唯獨是刀工呢家嘢係真係仲可以嘅啫。咁原來埋呢啲爐頭咧係非一般嘅爐頭，係驚啊！我真係係啊。咁同埋師傅好好人嘅，咁都有好多，因為佢知道我唔係台灣人啊，咁佢所以都好好好地會成日埋嚟睇下我識唔識啊，聽唔聽得明啊。咁所以喺呢邊咧，其實絕大部分嘅台灣人咧都係非常友善嘅。咁固然啦，梗係會有一啲脾氣暴躁嘅，咁但係都忍讓下啦，因為佢哋好奇怪㗎。你平時見到佢哋係冇乜嘢㗎，好 nice 㗎，但係當佢哋跳上架車嘅時候就不過其實香港人都係咁，係啊，一揸車就哇係鬼上身咁樣，係好恐怖下嘅。所以我老公成日叫我，喂，你學翻揸車，我真係好驚啊，因為呢度好多電單車。非常之多，大佬，佢啲格蘭披治咁樣啊，佢哋一放工好似格蘭披治咁樣嘅，鬥快啊，大佬，真係好得人驚啊！咁所以，喂，我喺香港都真係唔係成日揸車㗎嘛，哇，過到嚟呢度見到佢哋格蘭披治式嘅揸車方法，好得人驚，所以我都係匿埋喺啲工業區仲未開發嘅工業區裏面練車，咁其實我都肯定唔係好夠膽揸落去台北㗎啦，咁都盡量去練習下，睇下可唔可以喺桃園啊、林口啊呢一帶揸翻車可以代下步啦，係啦，咁相對地我哋嗰次環島咧係落去花東嘅時候咧，係冇乜電單車，其實嗰段路咧，我係真係夠膽揸嘅，因為好多都係沿海嘅高速咧，佢嗰啲係咪叫高速定係國道咧？咁都非常之冇乜車，係啦，咁就唔係好似呢邊咁樣樣，因為我而家住呢邊咧，我附近係一啲高科技園區啦，咁好多人翻工，咁所以咧一到翻工放工嘅時候咧，係非常之多車，非常之多人，非常之塞車，所以我哋5點後咧就一定會翻屋企，除非我哋去咗 work 嘅啫，去咗第二度玩嘅啫。如果唔係咧，5點前我哋一定翻去啊！如果唔係咧，就塞到你阿媽都唔認得你，好賴嘢下嘅真係。係啊，咁所以咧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嗱，唔出鏡，你睇下我一出鏡就講到唔停口。我都係咁嘅，我自己一個人都好似黐線婆咁樣講嘢，所以我啲朋友話：喂，你開 live 啦，喂，你開個 YouTube channel 咧，咁多嘢講，係我真係好多嘢講。好啦，咁啊唔講咁多，下次再同你哋見啦，拜拜。